跟住教呢個咧就好啱朝頭早食嘅燕窩雞絲五穀健康粥啦。咁主要材料咧就有處理好嘅 Golden Nest 金燕窩、五穀啦。咁所謂五穀就係啲韶實啊、麥米啊、燕米啊、黑糯米啊同埋啲糙米咁樣嘅。麻油啦、鹽啦、胡椒粉同埋生粉嘅，咁同埋就係雞胸肉啦。好啦，咁做法都好簡單。咁首先咧，煲滾啲水啦。我哋可以煲落個粥先，將啲五穀咧擺落去，煮大概30零分鐘到啦，好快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啲雞胸肉咧切絲嘅。咁其實你除咗用雞絲之外咧，你仲可以用肉絲啊，或者牛肉啊，甚至乎你中意用落啲海鮮咧，譬如帶子啊、蝦咁都可以嘅喎。咁啊，各隨尊便嘅啫。咁就視乎你嗰個五穀粥咧，你可以加啲花生啊，或者豆類嘅嘢咧，都一樣好食㗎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可落少少調味嘅，落少少胡椒粉啦，落啲鹽啦，少少嘅麻油，咁同埋少少生粉，等佢滑啲。跟住咧就可以撈勻佢啦。好啦，咁咧等緊個粥滾啦。大概4零分鐘之後咧，個粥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將呢啲調咗味嘅雞絲咧就擺落去，攪勻佢，一熟就可以㗎啦。咁呢個粥咧，又高纖維啦，又有營養啦。哇！咁快搞掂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上碗。咁跟住咧，將頭先燉好咗嘅燕窩咧，加埋落去。哇哦！又高纖維，又養顏，又有益。試下。